呢個先係真正嘅紅燒牛肉麵㗎嘛，在牛肉裏找麵啊！之前全網爆紅嗰個真係有紅燒牛嘅紅燒牛肉麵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啊？近排聽我朋友仔講咧，番禺真係有間喺度做，咁啊點都要過嚟試下佢啦，係咪啊？唔少嘢喎，我已經點咗唔少啦，就睇你有冇想食嘅啫。就你點嗰啲唔要，其他要晒。即係佢隔離呢度仲有個籃球場，食完嘢去打波，冇咁大罪惡感啊嘛，係嘛？嚟啦！我嘅真紅燒牛肉麵，佢麵入面原先就有好多牛肉同埋滷蛋㗎啦，我自己再加多咗一份紅燒牛肉同埋滷肥腸，全部倒晒落去，呢個先係真正嘅紅燒牛肉麵㗎嘛，在牛肉裏找麵啊！嚟試下。佢用咗調料包，跟住再加啲自己嗰啲牛肉汁入去，咁咧就會有啲鹹喎，我覺得紅燒牛肉。好入味，又煮得夠腍。肥腸，個肥腸都炆得好腍。佢呢個肥腸完全冇晒啲肥腸味，驚有味嗰啲人就啱食呢個。可以給我2份那個清水麵嗎？可以啊，沒問題。加麵是不用錢嗎？對，免費續麵，可以續那個我們的手工麵，但是10點以後也沒有了。好，很好。哇，佢生蠔真係好大隻，同我手指對比一下，隻都咁大。好肥啊個生蠔！係啊，如果唔係啱先喺度做咩啊？我哋都享受嘅。不過我覺得佢嘅蒜爭咗少少，佢呢個大部分都係生蒜，即係佢熟蒜嘅比例唔係好夠。哇，但係好肥，好食。不過蒜可以改進一下，生蠔真係冇問題。黑椒鰻魚串、雞皮串同埋牛肋條大串，試佢呢個黑椒鰻魚串先。哇，正！冇骨咩？啱想講，佢呢個冇骨，去晒骨啊！雞皮串，總體係嫩嘅，但係佢某啲部分係焦脆嘅。牛肋條大串，哇，好香牛肉嘅味。哇，個牛肋條好食喎！佢牛肋條我原先以為會好韌。烤肥腸，嗱，烤肥腸就有少少肥腸味啦。仲嗌咗烤嘅老豬蹄，佢幫我整開晒，我想一個食嘅。但係好食嘅喎，試下。喂，你排個名啦，你覺得今日食咗咁多？我覺得個麵係第一咯。有生蠔。生蠔。佢呢個麵第一，生蠔第二，跟住就豬手啦。其他串就排後尾啦。我嘅排名咧都係其實差唔多，麵第一，生蠔第二，跟住呢個鰻魚同埋牛肋條第三，其他啲就差唔多啦都。起碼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佢呢度嘅燒烤嘅份量係好實在嘅。反正我覺得呢度係一個食宵夜幾唔錯嘅地方。想試嘅朋友可以衝一衝好吧。